咗就得啦。報好勁啦！你去遲啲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你去遲啲，大家分開先啦，好唔好啊？為各位街坊，平時搭巴士最怕遇到乜嘢呢？冇錯，就係遇到一件人肉噪音機，仲要係一個躁狂阿叔。今次真係好大陣仗，一架普通嘅巴士瞬間變成 MMA 擂台，一個瘋狂吹口哨嘅阿叔大戰一個 EQ 高到爆燈嘅男仔。阿叔不斷爆粗問候人哋娘親，仲要使出如來神掌拍落男仔身上，搞到最後連警察都要攞埋盾牌衝上車鎮壓。到底呢場 MMA 有幾火爆呢？唔講咁多，我哋睇片先。係啱啦，報警！大家聽到報啊！你幫我報警！緊要報警，冇問題。打咗啦，唔緊要，冇問題。打咗就得啦。報好勁啦！你去遲啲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你去遲啲，大家分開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嚟啊！唔好講呢啲先。唔緊要，報警啫。去遲啲先。咁咪報警咯，點解老母啫？關我老母咩事啊？而家你幫我做咩啊？咁唔緊要，你個冚家鏟，邊個兇嚟㗎？報咗警燒啦！乜嘢嘅你？喺度。我撚鳩嘅你都，唔緊要。你有乜嚟屌人老母㗎？我就冇打交嘅，知道。有人俾，有人打我啫，大家都可以當。你恐撚啊！唔緊要，冇問題。我哋一齊去屯門差館。你屌我啊嘛，仲唔啱？你自己走埋嚟兇我啊！企起身，你兇埋你做咩啊？唔緊要，我報咗警㗎啦，冇啦。你成日話係兇，我同你講可唔可以靜少少㗎？係啊，唔緊要，冇問題。你行開啦，你喺度自己。我會㗎啦，實會啊，好有證據。你唔好離開呢架車就得啦。我唔會離開呢架車㗎。你同我睇完條片係咪好精彩呢？等我同大家講解呢件事啦。呢一單嘢發生喺琴日嘅一架巴士上面。今次嘅主角分別係一個阿叔同一個男仔。事發經過其實好簡單，一開始阿叔喺男仔隔籬不停吹口哨，真係超級滋擾。男仔頂唔順就開口要求阿叔安靜少少，點知阿叔即刻嬲豬，大聲反問吹口哨關佢咩事？之後雙方火氣越嚟越大，阿叔甚至連人哋娘親都搬埋出嚟鬧。最爆嘅係阿叔竟然真係喐手打人，不過男仔全程展現出極高嘅 EQ， 就算俾人打完都完全冇還手，只係企定定大聲話自己已經報咗警。旁邊啲乘客都即刻幫手勸交分開兩個人，結果警察嚟到仲帶埋防暴盾牌上車控制場面。最後佢哋兩個人都要落車返警署落口供。事後男仔亦都去咗醫院驗傷，打算追究到底。其實出手打人就一定係唔啱噶啦，有咩唔可以慢慢講呢？不過我真係好佩服男仔嘅忍耐力同冷靜。換轉係第二個俾人瘋狂問候兼喐手，可能已經還拖。呢件事都教識大家，遇到呢啲無理取鬧嘅情況，保持冷靜兼留低證據，先至係最完美嘅反擊方法。好啦，觀眾睇完呢單巴士 MMA， 你又覺得阿叔嘅行為係咪好離譜呢？另外，男仔嘅高 EQ 係咪好值得我哋學習呢？歡迎留言討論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